大家睇住啦，以後屋企嚟客人嘅時候呢，你就學我咁樣整一個水果啫喱蛋糕，乾淨衛生得嚟呢又好食，而且呢顏值仲超高。今日呢個做法呢，真係好似煲滾水咁簡單嘅啫，想學記得點讚收藏好啦。首先，我哋準備一啲自己中意食嘅水果。今日呢，我就準備咗啲芒果啊、火龍果同埋西瓜。處理芒果嘅時候呢，我哋先將芒果啲皮披乾淨。然後學我咁樣橫住切幾刀，豎住咧又切翻幾刀，咁樣咧就可以切成大細均勻嘅芒果丁啦。以後大家喺屋企切芒果咧都可以學我呢個方法，簡單又快捷，最緊要係唔好整邋遢手啊嘛。然後再將火龍果同埋西瓜咧都切成丁，全部切好之後咧放入碗入邊備用。然後喺鑊入邊加翻500克嘅純牛奶，再加翻1大殼白糖，開中火咧慢慢咁煮。煮嘅時候咧，記得一邊煮一邊去攪佢，防止啲白糖黐底啦。一直煮到啲白糖溶晒咧，咁就得噶啦。呢個視頻咧有啲長，中意嘅話咧可以點個小紅心關注收藏起身，下次想食唔識整嘅時候咧都可以睇得翻嘅。然後再加翻25克嘅白涼粉。白涼粉嘅話咧，試過好多間噶啦，始終都係覺得呢個嘅品質好啲，凝固性都好啲。屋企人多嘅話咧，拍呢個1斤裝嘅會抵好多嘅。天氣熱嘅時候咧，用佢嚟整啫喱啊、布丁或者甜品咧都係超正嘅，大人細路咧都可以放心食。我將佢放喺視頻嘅左下角啦，大家有需要嘅可以去睇睇。攪勻之後咧，等佢煮翻滾，再將佢倒入模具入邊，等佢自然放凍咗咧，咁就可以凝固啦。凝固咗之後呢，我哋喺上邊放翻啱先切好嘅水果丁，再另外起一隻鑊，加翻600克嘅清水，再加少少白糖，開中火呢將啲糖煮溶佢，再加翻25克嘅白涼粉，用火攪一攪佢，煮滾咗之後呢就可以關火啦。等呢個溫度降到60度左右，等佢冇咁辣嘅時候呢，我哋再將佢倒入模具入邊，咁樣入邊嘅水果呢就唔會淥到熟晒啦。大家睇睇，等呢個啫喱凝固咗之後呢，就會變成呢種透明嘅 QQ 彈彈嘅水晶狀啦。呢個時候就可以將啫喱蛋糕咧喺模具入邊攞出嚟，將佢切成一嚿嚿，一道家庭版嘅水果啫喱蛋糕咧，咁就大功告成啦。好食得嚟咧又好睇，最緊要係乾淨又衛生，食起身咧健健康康，食起身嘅口感咧 QQ 彈彈，非常之嫩滑，仲可以幫細路仔咧補充翻啲水果嘅營養。中意嘅朋友仔咧都可以收藏起身試一試。最後咧唔好唔記得點翻個讚，加翻個關注啦。